呢位客人牙齒排列比較參差，下排嘅牙齒更加比上排牙齒更黃，明顯見到下排牙齒打斜得好嚴重，上下排加起嚟前後排列同搭住咗嘅問題，上下牙齒亦都比較偏長。客人揾咗我哋 Glowsmile 去幫佢設計牙貼面，佢最主要係想修飾過長牙型，美白牙齒，盡量改善排列，打造微笑線。而我哋 Glowsmile 團隊嘅牙貼面就可以幫佢解決以上問題。我哋先幫佢做 CT 掃描，訂做好牙貼面就再進行試戴，去改善佢牙齒過長、顏色排列嘅問題。完成之後，明顯成排牙齒整齊咗，仲設計埋微笑線。下排牙齒喺輕微拋光牙齒之後，我哋盡量幫佢做齊整，等佢睇落冇開頭咁斜，笑起上嚟靚女好多。